依家出邊咧價錢就好亂啦，有啲嘅價錢特別平啦，千幾蚊都有啦，有平有貴啦，出邊有萬幾2萬蚊嘅有，但係都千幾蚊都有喎。咁其實你對於我哋博耀嘅價錢，你係點睇嘅咧？博耀嘅價錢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係一個好合理嘅，因為點解？佢唔係真係平嘅，佢唔好話諗住平到咧喺關口見嗰啲喎，千祈唔好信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始終係一個成本嚟嘅，唔係嗰個螺絲個成本，係整個過程嘅成本，係包括埋個醫生，我哋個醫間醫療啲所有跟進嘅嘢咧，唔係話絕對唔係話千幾蚊啊，1000、2000蚊啊嗰啲嗰個價錢係唔合理嘅。咁你諗一諗啦，成本唔係淨係一粒嘢，咁佢諗呢個思維咧，發覺咧係個性價比啊係相對高嘅。雖然係啦，博耀係高嘅，點解咧？你要同啲好貴嘅比，佢又唔合理，同嗰啲價錢直頭望佢有冇可能咧？咁你自己諗諗咯，有時真係用個邏輯去諗一件事就話，我種隻牙落去自己身體入邊，咁你會唔會用啲最平嘅料咧？咁如果平嘅話，會唔會真係好啊？平一定唔會好嘅。咁所以個性價比係好高嘅。總之係個合理嘅價錢，適中嘅價錢係啦，好似你講嘅，負擔到係負擔到。然之後你話千幾蚊，咁佢嘅醫療質量啦。同埋我哋長期嘅呢個維護跟進啦，咁你呢個其實係真係唔夠成本嘅，所以大家都係要揀呢啲嘅話，你想揀人馬，即係你要睇下，我哋係要一個長期嘅維護保養，長期嘅人工嘅跟進，咁其實真係一分價錢一分貨，呢個係要信嘅。咁其實博耀嘅性價比好似你話齋，其實講真嗰個高嘅，性價比超高，係真係嘅，真係嘅。